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套文藝片俾你哋認識。嗰套片名叫做《群眾》，裏面嘅演員我都係好喜歡嘅，有葛優啦同姜文。呢套片呢係好有爭議性嘅，亦都好慘。第一，個劇本係用咗成6年時間嚟琢磨，跟住先完成嘅。咁上映第一輪呢，上架4日就要落畫啦，就好似應該得罪咗神秘組織或啲權貴人士啊，所以導致呢套片呢就上映4天就要落畫，係非常之悲慘嘅。但係好似1年後呢，就俾佢上翻畫啦，但係就有啲可惜啦。咁呢套片呢，就係講關於秦始皇嘅一生嘅，咁由佢細個嗰陣時候喺趙國做人質啦，到佢差唔多一統天下嘅秦始皇。呢套片呢，就描繪呢個秦始皇另外一面嘅性格嘅，比較有文藝氣息多少少嘅一面。故事呢，就由佢同呢個最好嘅朋友高漸離講起。佢哋兩個呢，就喺趙國嗰度長大嘅，咁亦都經過好多淒苦。但係高漸離呢，就對呢個音樂就非常有天賦，咁佢彈到一手好琴嘅。當呢個秦始皇翻去秦國嘅時候，跟住就慢慢人生就開始巔峰啦，漸漸差唔多統一六國嘅時候呢，咁佢就想起以前嘅小朋友高漸離啦。佢覺得而家個功高偉業就需要一首好厲害嘅樂曲嚟歌頌呢個時代嘅，咁就希望呢個呢高漸離呢可以幫佢做一首群眾。咁以佢嘅實力當然好快就揾到高漸離啦。但係高漸離呢就唔屈服，到後來呢個呢秦始皇呢就威逼利誘，將佢變咗囚犯，係咁逼佢作呢首群眾俾佢。但效果唔大，開始用美人計啦，咁就要呢個高漸離呢就教佢個女音樂，教下，點知教咗呢個櫟陽公主陰陽術添。完成咗儀式之後，仲發覺見紅添，但係都唔出奇啦，當然係處女啦，未出嫁。櫟陽公主呢就係有殘疾嘅，嗰隻腿係唔方便嘅。咁經過呢次所謂嘅超友誼接觸之後呢，櫟陽公主就無端端愛上咗高漸離喎。本來高漸離呢就唔係有心想搞呢個公主嘅，只係太過氣憤啊，所以揾佢嚟發泄。但係發覺好似出咗大禍啦，呢次秦始皇唔殺佢唔得啦。咁故事嘅發展會點樣呢？高漸離唔會俾呢個秦始皇斬首呢？佢能否靠呢個作到嗰首絕世好音樂嘅群眾，跟住換嚟一命呢？佢同公主嘅結果又會如何呢？好，咁啊，請有興趣嘅觀眾好好欣賞呢部電影啦。今次當然有福利啦，喺 YouTube 呢套片係可以免費睇到嘅，快啲去睇啦。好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咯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